Hello， 大家好，我係 Kingsley。2025年今次係我第3次嚟到澳洲啊！我10年前就嚟過悉尼，8年前就去過墨爾本。不過今次有啲唔同，我就帶咗爹哋媽咪嚟玩下度下假。雖然佢哋10幾年前已經跟團嚟過，但係今次我哋會租車去塔斯曼尼亞，係我哋都未去過嘅，好期待今次嘅旅程啊！咁今次澳洲嘅旅程，我哋就會欣賞到大自然嘅景色，親近小動物，參觀農莊，品酒品嘗當地嘅美食。我自己去旅行呢，就中意慢慢行，慢慢遊覽，欣賞每一處嘅風景。唔知大家又中意點樣嘅旅行呢？今次澳洲10日9夜之旅，我哋先由香港飛墨爾本玩2日，第3日再由墨爾本飛塔斯曼尼亞南面嘅荷伯特玩2日，第5日再由荷伯特揸車上去塔斯曼尼亞北邊嘅 Launceston 玩3日，第7日嘅夜晚再由 Launceston 飛返悉尼玩3日，第10日嘅晏晝就由悉尼飛返香港。今集就會分享我哋第1、2日喺墨爾本嘅旅程。晏晝一落機，我哋就先去 Queen Victoria Market 食生蠔，然後再喺市中心遊覽。第2日我哋就 join 咗 local tour 去大洋路探索之旅。夜晚去食人氣嘅大味麻辣湯同埋甜品。仲有第1日由香港飛墨爾本，我哋去貴賓室同埋我第1次坐商務艙嘅體驗。開始之前都希望大家俾啲鼓勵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同埋俾個 like。好，我哋依家出發去墨爾本啊！經過9個鐘嘅機程，我哋就到達墨爾本，都唔算好耐。今次我喺飛機上面呢，都分到4個鐘頭。落到機呢，墨爾本嘅天氣唔係太好啊，落緊雨。我哋落機係12點半，我哋就趕住去 Queen Victoria Market。我哋喺機場搭 Skybus， 好快30分鐘就去到市區。我哋喺 Southern Cross Station 落車，行過去酒店就6分鐘。我哋喺酒店擺低完行李，就要趕去 Queen Victoria Market。因為而家已經係3點15分，佢哋係收4點㗎。我 book 呢間 apartment 呢，就係一個 open kitchen， 一個廁所，一間睡房雙人床，同另一間睡房都係雙人床。好抵，2晚都係2500幾。但要留意，佢係對住一個火車路軌，我哋發覺夜晚係有啲嘈㗎。擺低完行李之後，我哋就搭 tram 20分鐘趕去第1個景點 Queen Victoria Market。我哋今次喺墨爾本逗留1日半，都會喺市區嘅 Free Tram Zone 入邊行走。我哋就冇買到 Myki 乘車卡，因為喺 Free Tram Zone 入邊係唔需要俾錢㗎。我哋嚟到第1站 Queen Victoria Market， 但好多鋪頭都開始閂門啦。我哋先入到嚟呢個熟食區，之後再趕去海鮮區嗰度買生蠔食。呢間 Market Link Coffee 都好出名，大家可以試下。海鮮區呢度呢都開始收鋪啦，咁我哋就 target 咗生蠔。我發現墨爾本好多生蠔都係嚟自 Tasmania 㗎。咁我哋就買咗一打 Bonny Island 嘅生蠔，23個9毫9，同埋另一打聖 Helens 嘅生蠔20蚊。呢個 Bonny Island 嘅生蠔呢好 creamy。另一個聖 Helens 嘅生蠔呢就鹹咗少少，但係都係好新鮮嘅。咁我哋食完生蠔呢，就出返去另一邊有蓋嘅露天 market。
呢度就賣好多雜貨，有衫、飾物同埋手信，有啲似香港嘅花園街啊。但係佢哋都開始閂門啦。行完露天 market 呢，已經係4點幾啦。咁我哋就行咗去附近一間印尼餐廳嗰度食嘢。我哋嗌咗呢個雞扒撈麵，好入味。另一個炸蝦炸魷魚飯，酸酸甜甜都好好味嘅。食完飯搭2個站呢，我哋就嚟到 Royal Arcade。咁佢就係墨爾本 CBD 入邊最古老嘅購物中心。呢個購物中心喺1870年代已經有噶啦。咁佢嘅設計就有住19世紀維多利亞嘅風格，好值得大家去欣賞噶。咁佢玻璃屋頂嘅設計呢，就引入咗自然光，令拱廊內嘅街道變得光猛。地板呢，就用咗黑白相間嘅瓷磚，增加咗古典嘅氣息。呢度入邊就有好多小店，就賣糖果、朱古力、精品同埋衫等等。咁我發現佢入邊都好多 coffee shop 可以坐低休息影下相。行咗半日墨爾本都有啲攰啊！我哋食埋個晚飯就早啲返酒店休息。喺附近揾咗間意大利餐廳 ，Google 評分4.3，但係麻麻地。辣肉腸 pizza 有啲鹹，個 meatball 長通粉有啲 overcook。第2日，我哋就喺 Klook 嗰度 book 咗呢個大洋路探索之旅，好抵，200蚊一個人，但係就唔包午餐嘅。大洋路呢，我之前都已經去過噶啦，但我爹哋媽咪未去過，都好靚，值得再去。所以呢，我就再 book 呢個 tour 再去一次，但係就會遠咗少少，大約3個鐘頭嘅車程。本來我哋去咗朱古力廠、Apollo Bay 午餐，先會去12門徒石嘅。導遊話朱古力廠停電，加上晏晝會落雨，所以我哋就先去咗12門徒石。經過3個幾鐘頭嘅車程呢，我哋11點半就嚟到12門徒石。呢度有2個位置可以欣賞12門徒石嘅，一係上面行10分鐘就會去到一個觀景台，二係行30分鐘去沙灘 Gibson Beach 近距離欣賞。因為我哋只可以喺呢度逗留40分鐘，所以呢，我哋就行咗上面去觀景台。頭先喺旅遊巴上面都仲係落緊雨，好彩依家冇落雨。我哋終於到咗12門徒石啦，但係呢度超級大風。12門徒石呢係天然嘅石灰石，由風同埋海浪拍打而形成嘅。本來係有9塊，而家剩返7塊。我哋逗留咗40分鐘就要離開啦。今日都好多團嚟到呢度。我哋坐車5分鐘就嚟到 Razorback 另一個觀景台去欣賞呢個海峽。沿住呢條小路一直行入去5分鐘左右。
我記得上次嚟大洋路呢，好多烏蠅追住我㗎，但係今次呢，冇晒啲烏蠅啊。呢個就係 Razorback 啦，佢個樣因為似剃刀背，所以被命名嘅。大家睇下似唔似？呢度真係大風到吹到個頭亂晒，我哋係影唔到一張靚相嘅。離開 Razorback 之後，我哋就再坐15分鐘車就嚟到下一個景點 London Bridge。咁導遊就話唔係好多嘅團呢都會嚟 London Bridge 嘅。呢個就係 London Bridge 啦，佢本來呢係與陸地相連，係雙拱橋嘅形狀，但係1990年崩塌變成單拱橋。佢嘅形狀因為似英國嘅倫敦橋，所以叫做 London Bridge。回程嘅路上呢，我哋有另一個活動就係揾野生樹熊。我哋係見到有1、2隻嘅，大家睇下睇唔睇到？咁我哋3點半呢就嚟到 Apollo Bay 食個 tea 休息下，但係好多鋪頭都已經閂門啦。好彩我哋揾到呢間餐廳未閂門，我哋好快食完就要返墨爾本。嗌咗一個蘑菇芝士披薩都可以嘅。但係呢個 hot 嘅 chicken wings 呢就超級鹹。大約個半鐘，我哋去到最後一個打卡位，就係呢個 Great Ocean Road 嘅牌坊。今日成日都天陰陰啊，但係好彩都冇落雨。今日呢個 tour 呢，就由朝頭早8點去到夜晚8點，好長時間都係坐車嘅，比較適合嚟墨爾本逗留耐一啲嘅朋友參加。如果嚟自駕嘅呢，大洋路都係人生必去、世界最美嘅公路。坐車2個鐘呢，我哋就返到嚟市區啦。睇下錶呢，而家已經係8點，咁我哋就去揾嘢食。知道網上好多人介紹大味麻辣燙，我哋就去試下啦。佢入邊嘅裝修呢都好有心思，係全中式嘅裝修。佢有好多款湯底可以選擇，有麻辣湯、紅湯、酸菜湯、番茄湯等等。咁我哋揀完材料之後呢，就可以攞去磅，咁就每100 gram 呢就4個2毫8。我嗌嗰個酸辣湯呢就酸咗少少，咁我媽咪嗌嗰個麻辣湯呢就好 creamy 好濃郁嘅麻辣味。咁嗰啲餸呢，嗰個魚卷呢都好彈牙，薯粉呢都好好食嘅，牛肉就好滑。咁總括嚟講呢，都係非常之好食嘅。食完麻辣湯呢，大家記得留肚食埋個甜品。我哋行去5分鐘呢，就嚟到另一間人氣甜品店 Home Dessert。
咁我哋就嗌咗呢個最人氣嘅 Thai Tea 沙冰26個8，同埋另一個士多啤梨麻薯11個8。佢呢個 Thai Tea 沙冰真係好好食，個奶茶雪糕同埋個奶茶沙冰都係好濃郁嘅奶茶味，真係好想再食。食完甜品，我哋就返酒店休息。講返第一日，我哋由香港飛墨爾本去貴賓室同埋坐商務艙嘅體驗。我哋用 Miles 換咗3張商務艙嘅機票，凌晨25分飛墨爾本。咁我哋就冇食晚飯，9點半就去到機場，諗住入到去 lounge 先食。咁我哋今次嘅航空公司呢，就有3個 lounge 可以揀，分別喺 Gate 2、35同埋65。我哋就去咗最近嘅 Gate 2。入到去呢，有3個 area 嘅，一個呢就係西式，一個就係中式同埋 coffee shop。咁因為出面西式冇位啊，我哋就入咗去入邊中式嗰度坐低。中式呢邊呢，就有餃子、菜、雞扒、炒麵、湯麵呢邊呢就即叫即整嘅，有雲吞麵、擔擔麵同埋牛腩河，仲有湯。嘢飲都好多選擇，有汽水、啤酒、果汁、生果同埋咖啡。個餃子同菜呢就一般般，雞扒呢就有啲韌。咁我最中意呢就係個雲吞麵，個雲吞皮呢係好薄嘅，麵呢就係幼麵，湯底呢都好入味嘅。個擔擔麵我都好中意，好濃嘅花生醬湯，個麵呢就好爽滑。cafe 呢邊呢就有餅乾、麵包棒、雜梅撻同埋泡芙，仲有麵包、三文治、芝士、Parma ham 同埋哈根達雪糕。雜梅撻同泡芙呢都好好食，個皮係好脆嘅。芝士同 Parma ham 呢都 OK。咁另外我都嗌咗紅酒。西式呢邊就有芝士通粉、焗雜菜、青咖喱雞、同埋雜菜湯。總括嚟講，呢個 lunch 嘅選擇就唔算好多，不過都夠食，我哋都食到好飽。休息咗一陣，我哋就上飛機啦。今次係我第一次坐商務位啊，呢度都好闊落，前面呢就擺咗被鋪同拖鞋，側邊可以擺手袋。座位側邊呢就有個小櫃，入邊呢就有水、個人護理套裝、牙刷、牙膏、漱口水、body gel 等等，仲有個小鏡。側邊呢就有遙控器同埋叉電器，仲有調校座位，座位可以調校到完全放平嘅。呢個就係晚餐同早餐嘅 menu， 但我哋已經預先 order 咗晚餐啦。因為有啲菜式呢係要預先 order 噶，呢個 menu 係冇噶。咁我就 pre-order 咗呢個鮑魚瑤柱花菇扣柚皮，咁個味道都幾好嘅，鮑魚係好腍嘅，個柚皮係好香嘅。食完個早餐，我哋就落機啦。今集就分享到呢度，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影片嘅，都希望大家俾啲鼓勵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同埋俾個 like。下一集我哋就會去到塔斯曼尼亞嘅首府荷帕特參觀威士忌廠，上去威靈頓山同埋去 Bonny Island 食我食過最好味嘅生蠔。會有更多更精彩嘅內容，大家唔好錯過啦！